大家睇一睇，唔使用水去清洗遊艇全身，完全一滴水都冇，但可以清潔到咁乾淨，好似同你打完個蠟咁。倒影都出咗嚟。納米遊艇全身清潔劑係我哋最新科研嘅產品，唔使用水過，佢都好乾淨嘅。將嘅漬全部起晒，可以將個表面咧粒粒突突嘅地方咧，納米都可以將佢填翻平佢。以後咧你就唔會咁容易漬到啲污糟嘢。喺咁猛嘅太陽底下咧，我哋用咗呢個清潔劑，個納米咧亦都發揮佢好個功效，佢將太陽嘅紫外光全部折射，令到玻璃纖維個膠衣冇咁容易老化，佢唔會傷害到個皮膚，佢係中性嘅。佢唔會揦到佢咧變咗白啊、皺咗紋啊。納米發揮個功效係居功至偉嘅。我哋個納米材料咧應用咗喺好多各方面都非常之出色。咁今次咧我哋研發到出嚟咧，用喺個遊艇船體嘅清潔上面咧，就更加出色。咁好嘅效果，急不及待咧，我哋先公告俾大家知道，敬請期待佢推出嘅日期。